啊，撞到一個啊！係周 Sir，周 Sir，係恭喜恭喜！多謝你嗰日去嗰一會啊！我喺現場不過冇機會同你傾偈。我自己本身又係科水嘅。係啊，大師兄，我唔係咁㗎。我以前喺NT Sofa。哦。掂畫面都得。影多先，影多先。好啊，下一張相我哋之後會係呢個介師兄嘅，我而家撳。所有參與者，好，時間啦，張權威，周 Sir，周海明啊，係嘛 Sir？周媒體嘅介紹咧，蕭亮興，明哥，好人仔啊，拉，我希望而家嘅 VIP 或其他嘅所有 sponsor 幫手，將會上台嘅人，全部唔好呢個歌好靚，嚟前面喺中路附近，今日好開心啊，3月8號，咁就係拉直啲排位好唔好？排位同埋其實嘅時間好，相當好，唔該。係啊，冇有人帶佢過嚟。好，咁我哋咧可以望一望我哋攝影師，咁我哋請校長同埋 Rocky 咧，同我哋天空機械咧，而家一齊影一張合影先，咁亦都請大會咧為我哋頒發一張錦旗。好，感謝 Rocky 啊！我哋可以再望一望攝影師，望一望我哋前面嘅朋友。大家都可以借呢個機會咧，亦都幾張靚相，天空機械本身嗰個高度，大家可以望到。1977隊、1979隊、J-Home Trailblazer 隊、SPC Pillars 隊、Alumni Choir 隊、廣東第10女童軍同埋 SPC 175隊嘅。我諗喺呢個時候咧，請咁多位 special team 嘅代表咧，都過嚟係影相㗎。咁亦都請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咧，可以咧幫我哋影低呢一個非常之珍貴嘅一刻。係啦，咁稍後起步嘅時候咧，我哋會逐種詳細介紹各位團隊背後嘅故事嘅。過程請大家記得留意啦。好，請大家咧而家將嗰個錦旗咧，好似揮春咁樣拎住先，因為我哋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！喺呢一個風和日麗嘅日子咧，就會佢都有機會會影到遮住旗杆後面嘅人。都來啦，佢盡量俾大家睇到你個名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亦都請我哋嘅攝影師可以為我哋影相。咁大家咧 make sure 自己可以望到鏡頭啊嚇，因為全靠你哋為我哋出一分力咧，今次嘅活動係咁成功嘅。而所有嘅 VIP 咧，我哋都要開始準備我哋下一個環節咯喎！請你哋去到熊仔嗰邊集合，咁方便我哋一陣間咧上台影相嘅。好，我哋望一望，而家係咪仲需要影多幾張先？哎呀，有個非常之好嘅攝影師小朋友啊！好，做得非常之好。但係我哋望一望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已經係影好咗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請我哋台上咁多位 special team 嘅代表，可以去到我哋嘅
熊仔嘅嗰個位置，咁我哋會有專人帶大家去休息嘅。今日全港裝修亦都係175週年校慶嘅序幕，有一個好重要嘅儀式，就係揭曉我哋真係我哋非常之重量級嘅保內人啊！好，如果大家準備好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揭幕噶啦。好，我哋一間一齊倒數3、2、1，175週年校。我哋準備好倒數啦喎，大家。好，3、2。OK， 全場一齊數好嘛？好。準備好啦，大家一齊係3、2、1。175週年校慶嘅 logo 正式揭幕。阿英跟上。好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咧可以準備定影相啊嚇。係啦，之後咧我哋就有請主禮嘉賓同埋 logo 得獎者留步。校長咧會為我哋帶頭行前5步，之後我哋嚟一個大合照㗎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都邀請各位 VIP 一齊上台喎，同主禮團同埋學校代表一齊影一張大合照㗎。我哋有請。好，咁我哋咧，而家我哋首先咧，佢應該 declare 先走嘅喎，係嘛？唔係，佢而家。各位 VIP 嘅師兄請過嚟背後呢一邊準備起步㗎啦。我哋做 visual 定聲㗎啦。咁不如我先啦。校長，好，我哋174準備出發，係啦，我哋中山公園嗰邊咧有啲好靚嘅設施啦，俾大家影相留念㗎啦。所以咧，我哋 Happy Bag 㗎啦，但係呢隊裏面咧有齊晒唔同年代唔同界別嘅 Happy Bag 嘅喎。為咗支持今次活動咧，有好多仲帶埋齊仔孫仔一齊參與添。打交啊！唔好打交。多隻波翁啦，佢個仔 Doctor Patrick 同埋佢嘅孫仔 David。正所謂3代同堂一齊落前行咧。輕，打關鬥，咁我預備打關。輕啦，哇！真係得喎。Good boy。犀利。小心啊你。請 S。74。喂，等等啊喂。74，俾嚟攞支嘅，嚟。start，但係因為今次活動非常重要，後邊有名㗎啦。係啊，亦喂，你唔好阻住分散。係分散啲，後邊都有名啦，真係。咩超嚟啲？響隊嘅就係 J.Ho. Trailblazer。呢個顧名思義咧，就係 Miss Josephine Ho 嘅何桂明老師咧。1974帶隊。有好多同學咧都因為我參加嘅用 Trailblazer 呢個名咧，就代表咗佢哋呢個前行者能夠帶住各位一齊去開路探索，延續我哋聖保羅嘅精神。我哋再次喺呢度咧，多謝何老師同班同學嘅支持啊！多謝何老師，係啦，最好 Trailblazer 請到我哋嘅出發處都準備出發啦。好。好 ，OK， 3、2、1。係啦 ，J.Ho. Trailblazer 隊之後嘅下一隊就係 SPC Healers。SPC Healers 呢一隊係由一班專業嘅醫護人士，包括醫生同埋牙醫，所以今日大家一路行都可以格外放心。而隊入面亦都有3代同堂，包括 Dr. Chan Man Chung。佢個仔 Dr. Brian Chan 同埋孫仔 Bradley 一齊參與。你都知道足球港隊嘅軍醫 Keep Wen 都係一齊行，所以有啲咩事都唔需要擔心。呢個都係嗰句安全第一。然之後咧，就我哋嘅 Alumni Choir 都有參加嘅喎。大家知道我哋真係保羅萬有，唔單止醫生啦、牙醫啦，仲有一個好識唱歌。越得。大家知道，其實係你影後面嗰個。而家影嘅咩？影緊我哋。咁即係向後。係啦，我哋分散啲企，佢影到我哋個名啊！過嚟。係啊。係呢個係蕭亮英。哦。蕭亮英。呢度嚟啊，吳太喺度，Julian。
係啦，咁亦都有一個安全嘅提示，提醒翻大家行經馬路同埋海旁嘅路段，請留心交通同埋海邊嘅欄杆。需要任何唔舒服，請即刻沿途着白色背心嘅員工或者聖約翰救生員上架。OK， 俾佢影相，俾佢影相。講到第10輪。第喺我哋第一條身有，第一個手，咁其實咧背後影咗 B， 勝利。好，多謝。咩隨團攝影師啊？我係影後攝影師。影前有佢。我睇下嗰張後邊嗰張相，我諗幾個啊。影後。哇，正啊，好嘅，指教你。真係。呢度好行啊！呢度。我好中意呢度。我以前日行呢度添。嗰陣時嘅先頭都未有手嘅。其實呢啲位咧度跑過係好爽咯。以前都係㗎啦，依家好多。哇！今日天氣好啊，你話又落雨又剩啊，麻煩啦呢條佢啊，係，梗係冇呢今日天氣冇啦，真係。有陽光，有啲風咁樣。上一年幾嗰啲我哋喺度跑，我覺得好勁。我哋6公里都係2公里。係啊，我都話行先10分鐘啫嘛，我成日見到。我哋等下人，幾廿人影張相先。係10分鐘㗎。幾廿人影張相。我哋排隊。好，我哋幾廿人同佢影張。係啊，我哋全部埋啊，全部埋。好，嗱，預備1、2、3 ，OK， 好，調轉咗張，反轉咗先，係。你出咗用我哋嘅手機啊？唔使啦，我同你影。我未影喎。我同影。唔該。好。1、2、3 ，OK，搞掂到你。排隊呢度排隊4隊。1、2、3 ，OK，good。哦，thank you。你先。先我幫佢影張相先嚇。Come on, 1, 2, 3, again 1, 2, 3. Okay, thank you. Welcome. OK，我哋 First school in Hong Kong, oldest. 我哋邊個？我嚟，師兄們。你先，係咪等陣先啊？等我呢部嚟。嗰個佢冇，你太複雜。開心。望住呢邊。過咗啦。7、4到7。好在冇揾向嘅，反轉啫嘛。嚟多過嚟。好正喎。唔係喺度，佢哋望過我哋好快。即係你要等1年，等1年，打1年到啦，打1年啫，打1年。好，準備。你調轉咗啊？係喎，調轉咗支旗啊！擺晒面，後生啲即係後生。快啲，喂，第3句嚟緊啦！佢話你扯錯。繼續，我哋快啲。快啲啊！又過咗啦嚇，7、4到7。好在冇揾向嘅，反轉咗個底。好在。睇唔到。唔係啊，睇到啊，個字調轉。佢哋望住我哋睇到。相咧，即係見到2架專線小巴，寫住普羅人樂前行，係嘛？咁我哋喺度打翻個卡。得未？影緊嘅視頻實得㗎。好啊。視頻啊，OK。我要。好，唔經唔覺我嚟到呢度邊度啊？順德中心。係啦。係啦。時間停車場啊。係啦，其實唔係好夠啊，好快嘅啊。不過我哋行完㗎啦。係啊。落班就食飯啦，我哋。係。好，揾個師兄幫我哋搞一撳先。好，唔該。人像。
嗱咁樣得，即係撳係咪？係啦，撳呢度得㗎啦。其實 OK。等我埋去。嗱，預個位俾我呢邊啦。我企呢邊。好，3、2、1，3、2、1，3、2、1 ，OK。等我過咗去先啦。等我過咗去先啦。好，嚟。你行先，你行先。你行先，你行先，你行先。你行先啊！好，繼續視頻嚟嘅。好，繼續視頻嚟嘅。視頻。誒呢度有咩？啊，視頻。誒呢度有咩？有打卡。喺呢度有咩玩打卡？寫個名擺落去。可以寫個名先。哦，寫個名先。嚟自己寫。哦，寫名上去。係啦，有筆，喂，嚟啦，咁多支筆。足跡。唉，即係大家齊啦。哇！好啊，好。我哋寫埋一個74啦。好。係話寫埋一個74好嘅。74呢個係我哋有咩咧？有個歷史啊！嚟，唔該。喂，我影你。可以睇到自己歷史啦。哦，喺呢度有咩玩？啊，寫個名擺落去。哦，以前寫個名呢個明白。嚟自己寫。哦，寫名上去。係啦，有筆。嚟啦，咁多支筆。精彩。唉，即係大家齊。多謝到。哦，犀利！好，多謝。哦，好，我哋寫埋一個74啦。寫埋一個74。有個歷史啊！掉咗啦，我掉咗啦。我影你，擺咗落去唔使啦。哦，呢個係我唔係反轉啊，反轉咗啊！以前嗰邊係咯，明白。一樣啦，一樣。哦，明白。好。睇唔到啊！哦，精彩。多謝到。哦，犀利。好，多謝。哦，好嘢。個冚啊！唉，屌啊！我掉咗啦，點啦？擺咗啦，唔使再擺啦。你唔係反轉啊？反轉咗啊！唔緊要喺嗰邊係咯，你特別啲。一樣啦，一樣啊！冇問題。喂，補張，我要保安張啊！我要阿台要邊啊？可以企埋少少。大啲嘅，睇唔到佢嗰個，睇唔到啊！佢字唔夠大啊！嗰幅相有㗎啦。OK，即係嗰個緊要啦。我幫你交翻落去。你埋。好啊，蕭兄，嚟，示範。好，望過嚟。好。影相。食雪糕。繼續啊！食雪糕。揾食。啊嗱，吹開咗見到一個74啊！哇！呢張好啊！呢張。喂，好啊！正啊嘛！哇！呢啲正啊！你太太影啊！啊嗱，吹開咗見到一個74。哎呀，呢個人匿埋咗嘅。唔緊要。中間。啊，其實好闊，你唔使匿埋。係啊，一遮咗呢樣。企呢度咪得咯。啊點樣？吹開咗見到一個74。哇！呢張好啊！喂，好啊！正啊嘛！哇！呢啲正。你太太影啊！吹開咗見到一個74。哎呀，呢個人匿埋咗嘅。今日緊要。啊，其實好闊，你唔使匿埋。遮咗呢樣。企呢度咪得咯。
嚟俾個耶我好冇？咩會影過嚟？都唔使你講。好啦，冇事。中線。阿姐咪同我今日佢會向後遠少少，佢會向後。係佢哋先啊，話佢哋先啊。我哋唔係試先。佢係試位嘅。嚟俾個耶我好冇？咩會影我哋？都唔使你講。OK，好。係中線。佢會向後遠少少，佢會向後。係佢哋先啊，話佢哋先啊。我哋唔係試先。試位佢係試位嘅。有邊個可唔可以拍埋少少咧？有冇手機要？仲有張偉，係一個夠啦。多謝。即影即有，哇！係啊！喂，排隊，係啊！喂，排隊，排隊。好闊個。得啊！佢話一幅相俾4張你啊！唔係4個人。呢度影到。係咯。你先。佢4個款喎，一個唔得啦。4張唔係，一人4張，一人4張啊！佢話一幅相俾4張你啊！